大家早晨，我係 AK。早晨，雲妮姐姐。早晨啊 AK。我自己嘅 me time 就一定係會陪猜柴同隻狗相處，因為平時做嘢忙啦。猜柴依家就嚟3歲啦，佢係咩品種啊？其實佢寫就係唐狗啦，但我做咗一個 DNA test，咁佢就呢個 mix 呢個羅威拿同埋呢個雪橇嘅。猜柴嘅性格其實係比較細膽嘅，佢雖然係好大隻，但係佢係內心係一個非常之唔知係咪因為佢以前細個係流浪過啦，係喺街度俾人執翻去外協，咁佢就係比較細膽，比較怕事，好怕啲大聲嘅嘢。我覺得有趣嘅就係，自從養咗狗之後，就好似養咗個小朋友咁樣，因為你真係要照顧佢嘅起居飲食啦、大小二便啦，我久唔久都仲要同嗰啲大小二便搏鬥啦。咁啊，譬如佢早幾日忽然間就會喺個廳中間度屙咗篤好大嘅尿啦。咁因為佢係一隻好大隻嘅狗，咁佢嗰篤尿係真係好大篤。呢個都係一個學習嘅過程嚟嘅，即係我有時我都會好猛陣，即係佢可能有少少即係呢啲百厭位嘅時候，但係我都每一次都會同自己講點樣去冷靜處理，因為我以前可能會好大反應嘅，就可能會好大聲，哎呀你做咩又周圍亂屙啊，咁佢可能就會驚，但係我依家就可能係會只係用眼神去兇一兇佢，盡量唔好俾咁高嘅情緒反應佢，我會學識件事都發生咗咯，咁啊 go with the flow 啦。我最想同佢達成嘅目標就係，其實我一直都有計劃緊嘅，就係我好想同佢拍一個節目，係可以出去外地旅行。因為我見到依家都有啲航班係可以開始寵物同埋主人一齊飛，即係唔係個寵物要入去個倉嗰度飛。我見到呢件事開始盛行啦，咁係好想可以同阿猜有機會係可以去一個外地旅行，體驗下一啲香港睇唔到嘅風景，譬如好似係雪啊咁樣。因為香港可以俾寵物共融嘅地方其實真係唔多，咁啊希望可以同阿猜去一啲地方係感受下香港冇嘅嘢，一齊玩下雪又好，或者去一啲睇下啲唔同嘅風景，體驗下啲唔同嘅事物都好。